笑係每個人與生俱來嘅本能，不過對於部分牙齒有問題嘅人嚟講，笑可能變成一種尷尬，一種避忌。為咗令佢哋面上重現笑容，吳子傑同朱詠儀牙醫夫婦，連同其他志同道合嘅有心人，就喺自己嘅診所展開牙科義診服務，修補牙齒嘅同時，亦都修補病人心靈上嘅缺失。一個年青嘅單親新來港嘅婦女，咁佢咧就即係入到嚟啦，咁啊想補翻隻門牙，咁啊我同我哋嘅團隊幫佢補牙啦，盡量補翻靚佢。咁補完之後咧，阿牙醫學生咧遞塊鏡俾佢睇，咁一睇之後咧，突然間咧就喊出嚟。咁點咁感動喊出嚟咧？咁我直情咧講俾佢聽，佢嘅故事。個故事咧就係佢話咧，原來咧佢因為家暴，因為家庭暴力咧就俾丈夫打斷咗隻門牙。咁之前就有個咁唔愉快嘅經歷，咁所以離婚啦。咁同埋就因為冇咗隻門牙咧，其實都影響即係自信啦。我哋希望唔使滴啦，不過咧安全起見俾定你啦。冇得呢個係牙條。Hello， 朱醫生。Hello Maggie 你好啊，請坐啊。好啊。我係貴芬嘅維生師。我今日唔係嚟睇牙㗎，我嚟做訪問先生。哦，係喎。喂 ，Hello Maggie，歡迎你。醫生你好啊。嗱，話明做訪問啦，就想問下兩位咧，其實一開始咧點解會諗到喺自己嘅診所呢度做一個義診服務嘅咧？哦，咁其實咧當時咧喺2015年嘅時候咧，有一位政府嘅牙科醫生啊羅醫生咧，咁佢咧就好想咧服務一啲咧基層婦女，咁但係因為礙於咧佢唔可以喺政府度做呢樣嘢啦，咁所以佢就走嚟問我同埋阿子傑啦，就問可唔可以咧就借用我嘅診所同我哋一齊去服務呢班嘅婦女。咁即係非常之有意義喎。嗱，我仲知道咧，你哋為呢個義診嘅服務咧改咗個名叫做 Beautiful Smile Ministry 添喎，點解咧？咩意思咧？美麗笑容行動咧，就梗係希望帶嚟笑容啦。咁但係整牙點笑咧？咁我哋都希望藉助一個免費嘅義診啦，幫呢啲基層人士啦解決到牙齒嘅問題，例如補牙啦，或者止痛啦，或者甚至剝走啲爛晒嘅智慧牙。咁啊睇住咧咬住紗布都露出真摯笑容咧，我哋都好開心。似乎咧真係能夠幫到佢哋咧，都帶嚟笑容咯。而隨住時間發展，義工團隊亦都不斷壯大，佢哋服務嘅對象亦都擴展至居港嘅南亞裔人士，同埋一啲低收入嘅人士。剝完牙啲咧就要讀嗰段剝牙後注意嘅事項俾佢聽嘅，即係咬紗布、吞口水，唔好吐口水，唔好抌紗布啊嗰啲。呢一日又係美麗笑容行動嘅義診日，一大朝早，義工團隊就嚟到準備。嚟睇牙嘅人士亦都陸續出現。歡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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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歡迎歡迎，請坐請坐請坐，歡迎啊！戴口罩啊！講先，今日個程序咧就係咁樣樣嘅，咁我哋咧就會每一位記住，我哋咧係每一位無論即係唔分先後嘅。咁我哋咧係都會睇你哋嘅，我哋咧就會有好好嘅義工咧團隊啦嚇，咁佢哋會同你傾下偈咁樣樣。痛咗幾個月啊，一直都痛，又食嘢都攝住牙齒，成日經常都痛啦，同埋食嘢食唔好咯。放心放心，請坐。真係好擔心咯，因為第一次好驚脫牙，緊張咯，打咗麻醉，都好多謝啲義工，佢拖住我隻手，所以我就好放鬆咯。有好多謝吳醫生咯，佢好叻啊，唔使5分鐘都幫我剝到出嚟啊！平安，之前有做過那個補牙，都今天是來檢查牙齒，牙醫很有耐心的跟我們講解如何保護牙齒呢，然後幫我們照 X 光，讓我們知道牙齒是不是出了什麼問題。咁其實你當初嘅義工團隊有幾多人咧？到而家又有幾多人咧？我知道咧有醫生啦，有牙科嘅助護，有義工，好似好多人咁喎。當初咧都3個人嘅啫，就係我啦、我太太同埋羅光明醫生。但係發覺咧，其實3個人係能力有限嘅，我哋需要義工
多啲，咁啊一個介紹一個，一個就撚一個，全部都係志同道合嘅人。咁我哋咧由3個變咗15個，直至現在發展到咧超過70個義工。咁而恒常出席嘅都有十零個義工係幫手嘅。咁咧有啲咧甚至咧就3代同堂一齊嚟做義工。咁啊女咧就係負責咧派牙膏啦，氹下啲長者開心啊，或者係氹下啲單親人士開心，氹下啲姐姐開心。咁至於咧媽媽咧就係負責維持秩序，就係做登記啊，做問症嘅。咁而阿婆婆咧直情咧做埋咧陪診者添啊！哦，陪診者係做啲咩嘅咧？咁得意嘅個名。陪診者好緊要㗎。咁例如你整牙，咁啊梗係有啲驚㗎啦。咁如果驚嘅話咧，有個人拖住隻手，由頭到尾陪住你，喺剝智慧牙齒之前，去到剝緊，去到剝完咧，都講解下你嘅剝牙後注意嘅事情咧，都係好緊要嘅。細佬中唔中意畫嘢啊？係啊。哦，咁啊讀書又唔開心，係咪追唔上啊？哦，一家3口，咁爸爸咧？哦。我最初認識阿吳醫生佢哋咧，就係因為我嚟剝牙，跟住知道佢哋原來有呢一個嘅微笑行動咧，我就參加啦嚇，同埋咧真係哇覺得好興奮喎，因為覺得原來有一個禮拜日咧咁多嘅牙醫啊集合呢個診所裏邊係義務喎，去幫啲新來港人士啦、戒毒人士啦，同埋係一啲嘅印傭姐姐咧係免費剝牙，所以我覺得好有意思咯，所以咪 join 咗佢哋咯。你知香港睇牙真係好貴，同埋牙痛啊慘過大病，真係好痛苦。因為甚至我有啲記憶就係有啲人回應翻嚟就係話，哇有啲新來港人士就佢個牙痛到半年啊，都喺度痛住。知道咧有呢個嘅牙醫義診咧，都好渴望咧，真係參與喺其中咯。咁我想問下咧，咁你哋又點樣揾一啲受助者嘅咧？係點樣聯絡翻嚟㗎？我哋咧就同唔同嘅 NGO 啦，或者有陣時教會咧，咁就去合作啦。咁佢哋本身都有服務呢啲嘅基層人士，或者係印尼姐姐，或者係一啲嘅戒毒嘅更新人士啦。咁我哋同佢合作，跟住佢哋咧就會唔會喺嗰次嘅 event 就嗌大概25個嘅病人嚟到當中，咁我哋咧就會提供個牙科服務俾佢哋咯。咁受助者有冇啲咩限制㗎？有冇話要符合咩資格先可以接受呢個服務咧？咁其實我哋就冇乜限制嘅，只要嘅嗰個機構咧覺得佢哋係經濟上有難處嘅咧，咁我哋都會咧係會接受佢哋嘅即係報名啦。咁一般嚟講咧，我哋咧都會事先提醒佢哋咧，其實我哋係提供一次性嘅服務啦。咁因為有啲長期嘅治療咧，就未必能夠可以咧係喺呢個情況能夠幫到佢哋嘅。解釋俾佢聽咧，即係佢啲牙齒有需要咧，要揾一啲嘅其他嘅牙醫去跟進。咁我哋都會提供一啲嘅資料俾佢哋，等係知道咧香港其實都有啲非牟利嘅診所可以能夠幫到佢哋嘅。咁過呢9年半咧，我哋眨下咧都已經服務咗超過1400個受助者啦。咁當然就唔係我哋2個人嘅能力啦，因為我哋都好微小。咁啊好需要咧好多嘅義工幫手，好多嘅牙醫啦、護士啦、同埋維持秩序嘅年輕人啊，都嚟幫手去做呢啲統籌。所以呢個絕對唔係我哋2個人嘅力量嚟嘅。咁你哋見過咁多嘅受惠者咧，佢哋通常牙齒係有啲咩問題嘅咧？主要3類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牙周病或者啲牙肉成日發炎啊，咁啊長期忽略照顧自己，咁刷牙唔乾淨咧，啲牙肉成日腫、流牙血，甚至搞到啲牙鬆添。第二個問題咧，主要就係蛀牙啦。咁啊，即係例如話印尼姐姐佢哋咧即係蛀牙率係高嘅，因為佢水塘咧就係冇氟素，咁同我哋香港唔同，啲牙咧隨時係即係擘大口咧蛀到斷晒嘅。咁而第3類問題就主要係智慧牙啦，咁唔夠位生。即係智慧牙唔夠位刷，食物內藏清潔唔到咧，就最後咧就係爛晒嘅。咁其實義診服務進行咗咁多年啦，有冇啲好特別嘅故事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咁我哋都曾經之前咧都幫過一個婦女，又係要解決佢一啲牙齒嘅問題啦。咁我哋幫咗佢處理佢嘅牙患之後咧，咁佢就覺得好感動。咁然後咧佢咧就
之後嗰1、2年咧，佢都有嚟幫我哋做義工，咁咧就做陪診者嘅角色，將自己嘅經驗分享啊，同埋安慰其他嘅婦女咯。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感動嘅地方咯。即係由一個受助者變成一個義工，即係非常之有意義啊！咁啊，因為參加一個叫做深度同行嘅計劃，其中有一個項目咧就係跟吳醫生、朱醫生有個合作咧，就係話講希望可以幫到低收入同埋低下層嗰啲家庭，可以解決睇牙困難嘅一個情況。咁我當時咧就成為一個受惠者嘅。咁參加咗呢個項目之後咧，咁就覺得呢個真係幫到人。咁後來慢慢咧就成為咗義工，希望可以幫到更加多個人。有啲即係第一次過嚟啊，或者心情有少少緊張嗰啲街坊咧，可以同佢傾下偈啊，舒緩下佢哋嘅情緒啊，同埋解釋下睇牙需要注意啲事項啊，都係最緊要係同佢哋傾偈咯，係咯。除咗喺自己診所進行義診之外，吳子傑同朱詠儀亦都有提供外展服務。好似呢一日，佢哋就同義工團隊一早喺香港仔碼頭集合，準備出發啦。佢哋可能咧有啲病歷係特別啲嘅，咁如果真係咧食緊啲咩藥咧，問清楚先。可能有啲止唔到血啊，或者係洗完牙即係流血不止嘅情況都要預防啦。同佢哋即係傾下偈啊，叫佢唔好咁擔心啊。好，我哋攞齊嘢上去啦，要。今次我哋目的地咧就係南丫島嘅女子基督教嘅戒毒村，咁咧就距離呢個南丫島北角村碼頭咧都唔係太遠嘅啫。咁我哋咧就主要嘅服務對象咧，當然係戒毒更生人士啦。咁佢哋咧就係法庭判入去就係戒毒嘅一啲女仔，最後生女仔咧得15歲嘅咋。咁我哋今日嘅團隊咧就包括咗21位義工，其中咧有9個咧牙醫啦，同埋咧牙醫學生啦、醫科學生啦、護士啦，同埋一啲咧幫手統籌嘅弟兄姊妹嘅。唔似喺診所可以有齊設備，做外展義診要用到嘅工具同埋儀器都要靠人手帶到去目的地。我哋今次咧帶咗大部分嘅儀器咧，都係一啲幫佢可以簡單做補牙啦，一啲可以做簡單剝牙嘅儀器啦。咁今次特別啲，我哋就帶咗2個洗牙機啦，咁同埋2個吸水機，咁希望可以幫佢哋做一啲簡單嘅洗牙嘅步驟咯。我哋咧帶唔到一啲 X 光啊，或者一啲比較大型嘅儀器啦，咁所以都唔可以做啲太複雜嘅治療嘅。挑戰係總有嘅，不過咧越多挑戰越多恩典，咁啊冇最好嘅場地，梗係難搞噶啦。不過有一張圓凳，有一張台都足夠我哋做噶啦。我哋咧都會擔心交通嘅問題啦，因為始終要由碼頭搬啲儀器去啊，或者係來來回回都唔容易嘅。咁但係天氣幾寒冷都唔緊要，我哋有嘅係溫暖，有熱情。呢次外展服務喺戒毒所逗留咗3個鐘。今日嘅義診服務咧就非常之順利嘅。咁我哋今日咧就睇咗26位學員啦。一人嘅力量咧就好有限嘅。當我哋咧如果有咧一隊20人嘅團隊去做咧，咁其實咧就件事就做得係非常之有效率。咁當然啦，佢哋吸毒就撈埋啲可樂啊，或者啲咳水飲嘅時候咧，就爛牙率真係好高，啲牙爛到斷晒，就係意料中事嘅。不過咧就爛唔等於做唔到，都做得好順利。咁而最令我難忘咧就係即係今日咧見到啲畢咗業嘅離開咗禁閉式戒毒中心嘅學員咧，再翻嚟分享嚟幫手煮飯，我都好被感動。今次義工團隊當中，仲有吳子傑同朱詠儀嘅學生。其實佢兩夫婦已經喺香港大學兼職任教多年，除咗教授知識之外，亦都希望將佢哋嘅愛心傳承落去。我大概做咗 BSM 嘅服務都做咗2年幾啦。咁初初就係由大學2年班開始，有機會喺吳醫生同埋朱醫生嘅診所嗰度做 part time 嘅牙科助理。咁就認識到原來佢哋每1至2個月咧都會有一次嘅義診嘅服務啦。咁我就覺得好有意義，咁就開始參加啦。其實係大學2年班啦，仲未有任何嘅臨床或者實習嘅經驗。咁但係咧，佢哋都好有耐性咁樣包容我一個冇經驗、冇乜臨床知識嘅人咧，手把手咁樣去教我做唔同嘅牙科服務，點樣去做好每一個步驟啦。咁同埋佢哋都會毫無保留咁樣咧，將佢哋嘅知識咧
同埋咁多年嘅經驗傳授俾我咯。最特別嘅就係可以觀察到吳醫生做好多剝牙或者種牙嘅步驟啦，呢啲係喺學校咧都唔係好多見到嘅程序嚟嘅。咁我都希望咧，佢哋咧都係首先有責任感啦，因為佢哋能夠咧即係堅守佢哋嗰個專業嘅操守啦。咁亦都咧係有責任咁樣去 take care 佢哋啲病人啦。咁第二就係希望佢哋都有同理心啦。咁同理心都好緊要㗎，因為其實即係要去站喺病人嘅立場去諗乜嘢係個為個病人做嘅最好啦。咁依然我都希望佢哋可以 develop 到有一個好好嘅同理心。咁最後都希望佢哋有啲使命感啦。如果有使命感嘅話咧，咁佢哋都會係勇於去幫手啊，或者係做一啲義工嘅情況，都會鼓勵佢哋咁樣做咯。其實早喺香港提供義診之前，吳子傑同朱詠儀已經去到外地為貧困人士提供牙科義診，到而家先後參與超過10次，甚至曾經帶埋大女一齊參加。咁你哋係邊一年咧帶女女去外國做義工嘅咧？嗰次去咗邊，同埋佢嘅職責又係做啲咩嘅咧？我哋咧大約年半前啦，即係2023年咧帶咗大女，咁啊嗰女夠大啦，咁啊同佢一齊去咗印尼咧做義工。咁啊當時咧真係一個帶住勇氣啦，咁啊我覺得都係值得試一試，不過有個親身嘅共同經歷。佢又負責做登記啊，跟住然後佢又負責量血壓啊，跟住然後喺牙科度，咁佢又去負責幫我哋就執啲儀器啊，跟住然後消毒啊、清潔啊，咁同埋咧就同啲小孩子玩咁樣樣咯。咁佢去完之後翻嚟咧，又同你哋講自己學咗啲咩，同埋你哋見唔見到佢有啲咩改變咧？初頭去到真係唔係話好開心嘅，就細路仔做義工初頭，咁啊直至到去到咧呢個印尼隔離嘅東帝汶隔離嘅西帝汶嗰個難民營嗰度做義工嘅時候咧，佢真係先深刻咁體會到咧，即係嗰種小朋友、大人嗰度嘅人嘅艱難咧，佢開始有啲體會，咁佢就真係正式咧，即係融化咗，咁佢就真係好投入嘅義工，即係好似上咗鏈咁樣，好有心去做。呢度我哋喺印尼嘅時候咯，咁你係 Lilian 嗰個。其實你哋第一次去外國做義工嗰個機遇喺邊度咧？第一次啊，真係眨下眼都好耐啦。咁應該係2008年，當時應該畢咗業咧，已經係啱啱接近10年啦。咁其實做嘢都做到好似有啲樽頸位、吽吽竇竇咁樣。咁就咁啱咧，就朱振雄教授，咁佢咧就問咗個問題，好挑戰性嘅，就係有冇興趣去柬埔寨做一次醫療隊？哇！當時咧覺得哇，去旅行梗係去日本㗎啦咁樣，咁但係咧就都覺得不如行開下，去下另外空間，可能有新嘅發現咧。咁的而且確咧，真係接受呢個挑戰之後咧，去咗柬埔寨咧，真係大開眼界，覺得咧世界好似闊咗，同埋咧個人開朗咗。我先生吳醫生去咗2次啦，咁佢就每一次翻嚟佢都好雀躍。咁樣咧就講哇佢有幾開心啊，咁覺得喺嗰度做嘅義工好有意義啊，咁就分享翻一啲小片段同啲相片俾我睇，咁我又覺得都可以嘗試去挑戰下嘅。不過但係其實咧我本身係一個好怕污糟嘅人，咁所以我都掙扎咗一輪嘅。去到唔係俾個診所嚟嘅，咁佢哋可能係啲舊嘅課室啊，又或者係一啲會堂咁樣樣啦。咁我哋就要喺嗰度咧，用有限嘅資源咧去 set up 一間 mobile 嘅診所啦。咁有陣時真係可能我哋就係用張台咁裝牙科凳咁樣樣咧去做嘅。我哋做一啲預防嘅治療啦，咁做氟素嘅治療，咁同埋咧教佢哋口腔教育啦，咁同埋咧如果可以嘅話，我哋都做一啲止痛嘅治療啦。咁我哋帶咗啲麻醉藥同埋一啲嘅剝牙嘅儀器，咁其實我哋連消毒爐都拎埋過去嘅。通常咧就嚟講，我哋就剝牙就唔會話好多嘅，不過但係咧如果做埋預防嘅工作，因為咧去啲學校度幫啲小孩子做氟素治療咧，咁都大概800人到㗎，都好多喎。係啊。吳子傑同朱詠儀都中意戶外活動，雖然佢哋忙於診症、教學同埋義診，但都會盡力抽時間陪伴一對仔女。
行山就係其中一樣常做嘅家庭活動。嗱，咁兩位又係醫生啦，又要教書，仲要做義工添，咁平時咪好忙咯？會唔會唔夠時間陪仔女咧？其實人人都係得24個鐘㗎啦，咁忙就一定㗎啦，都市人。咁但係忙得嚟，如果有心嘅話咧，做義工咧就冇問題嘅。再加上少少勇氣啦，踏出第一步。咁做義工期間又帶埋啲仔阿女一齊做義工咧，咁我諗都有親子時間嘅，有共同經歷，有一齊嘅共同體驗咧，都係一個開心嘅環節嚟嘅。即係又可以陪到佢哋啦，佢哋又可以學嘢，即係非常之好。咁我想問下，其實你哋兩位嘅育兒方針係點？即係你哋想佢第時大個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咧？咁我都希望咧，佢哋能夠成為一個有責任心啦、有同理心嘅人啦。如果可以嘅話，即係佢哋都能夠咧係用佢哋個專長啦，將來無論做任何嘅崗位或者係職業，都能夠咧可以去幫助人啦。咁囡囡咧，你覺得爸爸媽媽係一個點樣嘅人？同埋你又覺得佢哋陪你嘅時間夠唔夠咧？由細到大咧，即係我7歲同埋細佬4歲嘅時候，我哋已經開始跟住佢哋去做義工啦，同埋我哋禮拜日就會成日陪住佢哋一齊食飯啊、傾偈、玩遊戲咯。我覺得 overall 個影響係好好咯，即係幫我可以見到啲唔同嘅嘢啦，跟住又可以見到啲唔同階層嘅人啦，又可以去其他國家，好似去過印尼啦，跟住又見去嗰啲孤兒院啦，跟住又陪啲小朋友啦，咁我覺得係做得好開心嘅，跟住做完義工都嘅嗰個滿足感咧係超級大嘅。而家大女同埋細仔都不時喺牙科義診嗰度幫手。做義工咧，其實最重要嘅唔係有冇時間，而係有冇心，同埋有冇第一啖氣。呢個勇氣咧好緊要嘅，咁就係要踏出第一步。而第二個得着就係，我覺得有陣時咧出到去行開下，你可能會感受到佢哋貧窮得嚟咧係唔係 empty，係有 plenty 嘅。有陣時我哋都市人咧先容易即係心靈先會空虛。我覺得咧，施比受更有福啦。咁因為其實咧，每一次做完義診嘅工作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咧有一種好微妙嘅即係喜悅感。啲被助者咧，佢哋咧都會係好開心啦，同埋佢哋咧就會祝福翻我哋啦，同埋咧會多謝我哋，甚至咧都會俾個擁抱我哋，好窩心啦，同埋覺得咧成件事係好值得咁樣去做咯。